我哋啱啱咧就坐完呢啲輕鐵啦。係輕鐵，呢啲係 tram，當輕鐵咯。呢棟橋咧都好靚嘅喎。見到個橋墩咧有好多雕刻嘅。對面河咧，你見到有啲船咧，嗰啲就係啲 river cruise 啊。我哋過幾日咧坐嗰隻船咧，都係類似呢啲船啦。呢棟橋咧好 busy 嘅。呢個咧就個 Parliament House， 我哋咧就係睇緊嘅咧就係佢嘅側面。一陣間咧，我哋咧就會行去前面嗰度睇㗎啦。呢個咧就係戰爭紀念碑啦。呢度咧就個 Parliament 嘅正面啦。而家影緊咧就個 Parliament 嘅正面啦，同正外嗰個有少少唔同啦。哇！你睇啲黃色花海，襯托起後邊嗰個building，哇！好靚。對面山頂嗰個咧就叫做漁夫堡啊。聽日咧個 tour 咧就會帶我哋過去嘅。最正呢個就係啦。呢度咧就係 Budapest 嘅食街啦。同角咧呢啲咧都係 restaurant 嚟嘅。呢度咧有幾多人食咧？我哋咧家下就喺個 Chain Bridge 上邊影翻落去嘅多瑙河。山上嗰個好似堡壘咧，就係嗰個漁夫堡啦。對面啲 shop 咧，個 pattern 好特別嘅呢個。呢個 building 好特別㗎，我個屋頂種滿晒花㗎。
呢度有漁夫堡嘅正面。嗱，呢一啲咧就叫 chimney cake， 係甜品嚟嘅。呢度咧就喺度整緊薄餅。呢一度咧就係英雄廣場啦。前邊呢個 castle 咧都好有型喎。而家影緊呢度咧，就係 Parliament House 嘅夜景啊！佢打晒燈咧，係好靚嘅呢度。嗱，呢一棟咧就係 Chain Bridge 啦。我哋咧就入咗去個 market 裏邊，呢度賣嗰啲咧啲 honey 啊，啲酒啊，呢度有啲 souvenir， 咁呢啲咧係似乎用啲水果整出嚟嘅喎。睇下，嗱呢度有啲橙啦，有啲檸檬啦。啲係番茄啦，呢度咧就賣朱古力嘅。咁呢啲咧朱古力咧就特別啲嘅喎，嚟睇下，有啲係啲果仁啦，然之後咧呢度咧有另一啲果仁啦。啲香料嚟嘅呢啲，呢度呢啲咧係甜品嚟嘅。呢度呢啲咧就匈牙利嘅葉菜啦，或者泡菜啦。嗱，呢啲啲樽咧，佢 decorate 得好特別嘅喎。佢將啲薑咧切到一隻隻好似動物仔咁樣，有兔仔啦，有貓啦，有狗啦。呢度仲有一啲喎。佢咧就叫呢啲叫做 Smiling Box 啊。
嗱，第一日嘅 lunch。咁咧呢個 dining room 咧，暫時嚟講唔係好多人。嗱，呢一度咧就係另外一個食嘢嘅地方啦，可以叫嘢飲喺度休息下啦。喺呢度咧，你咧就可以行出去啦。船尾呢度就可以睇到出邊啲風景啦。呢度咧就個新頂，咁咧今日咧我哋泊咗個船咧就喺呢個 Chain Bridge 隔離，咁上咗呢個 deck 咧，我哋可以睇到嗰個 Chain Bridge， 同埋咧睇呢度咧，我哋見到個 Castle Hill 上邊嗰啲 castle 啦。真係好新淨。嗱，呢度新德上邊咧有啲地方係俾你攤頭嘅曬太陽嘅。嗱，而家我哋咧夜遊多路河，前邊咧就個 Parliament。同埋咧一邊橋。家下我哋咧就嚟過呢個 Chain Bridge 啦，呢個。嗱，前邊呢個 building 咧就叫瓊瑤。咁其實呢個咧就係一個 Army Recruitment Centre 嚟嘅呢個。